喂 Angel 啊，而家情侶路80萬有2間呢啲咁嘅海景樓喎。我屌你啦，80萬首期啊嘛，成間要230萬先至可以落地喎。咁我咪有80萬係咪買到先？你又都啱嘅，唔動人啫嘛你。咁我上下兩層，咁我呢度咧係我哋自空間，我先睇1樓啦。咁我哋入到嚟1樓呢個位置，其實你睇下嗱，呢個景觀已經係殺食啦。個景係靚嘅，咁但係情侶路好長喎，點解一定要揀呢度啊？230萬我可以買100幾方咯喎，今晚。咁但係情侶路都係住宅多嘛，呢啲係公寓為主嘛。你睇個廚房其實如果係2個人生活，我覺得係夠嘅。抽油煙機都有咪喎。2個人生活點夠啊？你睇下你嗰個身形企埋去，唔好再企埋去得啦。我唔煮飯啊嘛，我太太煮飯咪得咯。我覺得佢個廁所有個好處係咩咧？喂，佢唔係黑廁喎。你諗下，雖然咧係望走廊，但佢真係唔係黑廁喎。說話的藝術，這不就來了嗎？即係唔可以唔使夾硬賺嘅，對住條巷，你不如整俾我。同埋咧嗱，佢呢度咧令到好多人咧過嚟買樓咧有種賓至如歸感覺，就係咩咧？佢個廁所咧係可以坐喺度沖涼嘅嘛。你低咗啊？坐喺度沖涼舒服啊嘛，唔係香港好多屋都係咁樣嘅啫。你睇下呢個香港你翻大陸都仲要坐住沖涼，所以你賓至如歸嘅感覺就係咁啊。嗱，然之後佢去到嗰個廳亦都唔細啦，你諗下，喂，4人台、6人台得喺呢度，呢度擺個電視剛剛好，係嘛？然之後嗱，我都話啦，最中意就係個海景，喂，個海景啊，都值成8萬啦。你有冇研究過珠海嘅情侶路係有幾長？有珠海嘅海景咧有32公里長。從唐家灣到呢邊高欄港乜都有啦，係啦，32公里。咁其實如果你80萬嘅首期，唔話80萬首期啦，80萬存款，你可能都係金灣買到一層樓嘅喎。點解我要揀呢個位置80萬首期？金灣都唔差，又好新城啊！我覺得喂，市區個氣息都唔同啦。你睇下有冇人？你賴救命都問救你啊！其實諗下，好出面都幾多人玩滑浪風帆。你咪話佢好好嘅咩？好，我等開租嘅。租到幾錢啊？你講。我其實我計嗱，我睇過市場價，其實2套加埋可以租到5000蚊㗎。230萬5000蚊，個租金回報率係2.6厘。喂，如果我要計回報，喂，銀行都呢3啫。屌，咁你攞銀行嚟計就冇得計啦。咁但係佢個交標如果有咪呢啲貴都幾正啊？梗係冇啦，你有冇睇過交標㗎？交標貴㗎。交標喺2樓。係啦，雖然佢係2套，但係佢嘅入證係1套，得一個證，67個方。其實佢2套計落嚟大概90個方。入證67個方，實用面積其實得44個方，只不過佢間咗上下2層，幫你整咗2套單位。6米高，冇俾佢呃啊！係啊，我攞上2樓睇嘅其實。喂，快啲啦！屌你啦！條樓梯得1個人行，唔使排隊啊！咁我哋而家上到嚟2樓呢個位置啦。嗱，其實都幾好嘅，呢度有個窗啊，其實。係個採光我諗都應該可以。你又啱喎，嗰間屋得40幾方，要整2個門口。3個啦而家。隨時我呢度跳落去啊，整多條梯去多個門口。其實就算下面嘅有時咧，翻上嚟都好方便嘅。你咪知先，講嘢真係唔係大佬啊！2樓嘅格局同1樓係差唔多嘅，但我覺得有啲唔同嘅就係呢個廁所嘅採光咧，係比1樓嗰個好好多，因為佢有個天井咁嘅位置，你諗下幾咁光啊！係喎，得閒去曬日光浴。啱啦，係啊，啱嘅。係啦，咁其實格局都係一樣嘅，但係嗱，佢呢度咧做咗個分層喎，有樓梯喎，你諗下幾咁有格調啊，幾咁舒服。複式中嘅複式。係啦，千祈唔好飲酒啊！飲酒分分鐘撲死啊！咁望落嚟一樣係咁靚嘅海景喎，好似你咁係啦，都仲要踎低睇，嗰個優越感真係爆發聲，因為自己又唔係。其實佢係住宅嚟嘅，佢住宅嚟嘅，住宅嚟嘅，係啦，佢係民但係佢係做咗一個公寓，好似公寓咁嘅形式，即係好多戶咁樣啦。但係佢嘅性質係住宅咯。係啦。你揾錢啊，真係容易啊！嗱，其實我同大家計條數啊，我個人咧就非常之唔認同啦。80萬呢2套我可以考慮，80萬首期我諗都唔使諗啦，一定唔買。其實唐家到呢個老香洲，再到去金灣平沙，其實都有海景。有。我115萬，我分分鐘可以買到一間3房嘅海景單位噶啦。係我就唔會買咯。嗱，唔知評論區嘅朋友仔，你哋有冇唔同嘅意見啦？或者我哋一齊傾下。